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咧，我去到呢個 UCLA 咧嚟睇下、探索下呢個宇宙、呢個世界。呢個攤位咧，佢講關於亞洲人有冇上太空咧，去答係有嘅。呢一個攤位咧係講到關於我哋外星即係外面嘅外行星，即係我哋嗰個宇宙呢個地球以外嘅嗰啲行星，呢啲係人潮走去睇下啦。多數係有帶啲細路哥去睇嘅。UCLA 咧係有研究呢個金星係屬於好神秘一個世界。呢一度咧係另外一邊嘅人潮啦，即係十分之墟冚。呢個攤位係專講呢個化學個反應嘅。呢個咧係講自然嘅呢個咩技術嘅中心，係講風從哪裡來。一陣間我會有俾各位睇睇。呢兩個攤位咧，第一個攤位咧左手邊嗰個咧係講關於平原嘅奇觀之自然啲景象啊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講到呢個納米嘅世界啦，探索納米嘅世界。咁呢個攤位咧係講呢個UCLA 個分校咧係有一個專係研究呢個納米嘅研究所。呢個攤位咧係講到 DNA 嘅，即係我哋啲細胞遺傳嘅細胞。呢個攤位係講啲細佬哥嘅啲化學嘅用品會影響人體嘅。呢個攤位係講關於撞擊嘅嗰啲，即係嗰啲隕石撞過嚟即係個地球嗰度啲隕石撞擊嘅講解。呢個攤位咧係講我哋南加州分校嘅統計系嘅。呢個咧係講到啲樽裝啲塑膠樽咁嘅，即係喺個地層底下咧點會危害到呢個地球咧？呢個攤位咧係講皮膚嘅。呢個攤位係講到關於探索呢個生態呢個石化嘅。好因為太過多攤位啦，我哋去唔晒，又唔夠時間，所以暫時係咁多。將來有邊度去玩咧，我就再逐步介紹俾大家啦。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拜拜。